離開1米係絕對啱嘅，即係佢第一啦，要有個指定嘅高度，唔準近腳啦，因為啲水彈到嘛。第二係離開水源1米。如果你個廁所細咧，如果你周圍度都度唔到咧，你係唔可以做嗰個插蘇落去。但係第二嗰位師傅話得嘅咧，係可以嘅，佢只係低過某個安培啊 ampere 啊，通常咧細過大概係7M 到啦，佢會俾你噶啦。點解會係要咁7個安培咧？嗱，好似香港我啱啱做緊工程啫，就1000個 M 培嘅，咁佢要大排先可以做噶，即係直情有 B 排大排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驚你冇讀過電死你啊，知唔知啊？如果我哋屋企嘅13M 嘅插蘇咧，已經可以電死人噶啦。但係7M 裏邊咧，點解未佢覺得呢個供應量係細啲，所以咧就電唔死啦。有一樣嘢係犯法律法規嘅咧，就係如果呢間公司冇電業承辦商嘅公司咧，佢係唔可以接裝修，唔可以接去做你嘅電掣嘅。所有鬼咧電嘅嘢都唔可以做嘅。M 啦、W 啦同埋 V 3個字。我哋其實喺香港咧供應嘅插蘇咧，大概其實幾多 M 都有㗎，但係大部分我哋出現咗5M、7M、13M， 仲有個15M， 跟住20M， 但係15M 係少咗好多㗎啦。好啦，呢啲 A 咧就係安培啦。咁但係仲有咧，我哋香港係220瓦嘅 V 啊 voltage。如果我哋有個熱水爐係6000火嘅，我哋將6000除以220供應，我哋要用27個安培。咁如果你嗰個插蘇冇27個安培咧，佢就會跳掣。所以咧，其實咧電裏邊嘅呢3個好微妙嘅數字咧，大家咧就其實係好易計到出嚟，亦都唔係話咁難嘅嘢嚟嘅。教主錦囊，記得點讚關注。